嗰班有冇500蚊搞啊？有兩張。100蚊牛肉。4張喺度。你要幫上面啊？唔係。超嚟！冇事啊！我哋出去啊嘛，冇事我睇住呢度先啊！你諗下牛嚟翻晒我。打到嚟啊！你個李生喺呢度。係今日2蚊嘅特價，好多謝啊！十米芫茜糕，不隨遞增。邊個聽先？係啦。Yeah.